新蒲崗台球棋牌俱樂部2004年開幕，傳統台球店有公開比賽，係深圳一個老牌嘅台球店。想找一個放鬆打台球、打牌聊天嘅地方，位於深圳羅湖佳寧拿廣場嘅新蒲崗台球棋牌俱樂部，係當地人私藏嘅生活好去處。呢度環境高雅，空間寬敞，提供多張標準桌球台同棋牌室，無論係朋友聚會、團建聚會，定係單純想放鬆，都非常合適。咁點樣去呢一間新蒲崗桌球棋牌俱樂部呢？其實佢就喺呢個嘉年華廣場嗰度嘅啫，喺呢個 F1 層。咁佢嘅營業時間呢，就係10點鐘至到凌晨嘅6點鐘嘅。咁呢一間桌球棋牌俱樂部呢，佢係一間傳統桌球同埋呢個棋牌嘅。咁呢就唔同而家嗰啲新嗰啲呢，佢有啲女助教去教你嘅，但係呢間就冇嘅。咁呢間呢，純粹係打波，係一間正規嘅桌球中心嚟嘅。咁佢喺呢個嘉寧拿 B 座嘅地庫，喺呢個地庫呢度落入去之後呢，我哋轉左手邊你就見到呢一間桌球棋牌俱樂部噶啦。咁我而家就揾呢個呢間鋪入邊嘅服務員介紹下呢一度嘅服務啊！你好，歡迎光臨。你睇下你要打咩台咧？你可以介紹下，我唔識㗎嚇。咁啊，我哋呢度咧有貴賓台嘅，貴賓台咧就係自己執波計分嘅，有會員係68，冇係78嘅。咁有波王台咧，有咪服務員幫你計分執波嘅。咁有會員係108，冇係128嘅。仲有啲比賽台，有會員係138，冇係158嘅。咁我仲有啲細台啦，細台嘅話有會員嘅話就係68同埋58嘅，係兩隻收費。仲有啲棋牌室嘅，棋牌室咧我哋有細房嘅話，細房就係有會員係38蚊嘅。再有啲咧有埋洗手間嗰啲嘅就52蚊嘅。咁我哋呢度咧就呢度咧呢區域呢兩張咧就係比賽台嚟嘅，比賽台嚟嘅就係即係專門就圍起身嘅啦，同埋旁邊都會有好多啲觀眾嘅。咁啊後邊個區域咧就係波王台嘅，就係有冇服務員幫你計分執波嗰啲台。後邊個區域咧就係自己計分執波嘅。咁我哋呢度咧就已經開咗20幾年嘅啦，就呢度咧基本上都係熟客嚟嘅啦，好多嗰啲香港人都過嚟呢邊打波嘅啦。我哋都屬於係比較專業嘅球房嚟嘅，即係冇嗰啲助教之類嗰啲嘅啦，全部都係即係比較傳統嘅。可以睇睇。沒有條。就呢邊仲有啲休息區咯，呢度係休息區，即係啲客人有陣時啊，呢啲就喺度，即係禮拜我哋會啲客人喺度等台啊，即係或者你哋打完之後喺度休息都可以嘅，呢度都可以係睇下電視啊，休閒區嗰啲。咁我哋呢度仲咪有嗰啲餐嘅，我哋做嗰啲餐嚟嘅餐蛋麵之類嗰啲啊，即係港式嗰啲餐之類嗰啲咯，有雲吞啊、水餃麵嗰啲之類嗰啲都有嘅，係。仲有啲甜品嘅，啲甜品咧係我哋酒樓度出品嚟嘅，呢啲係順德甜品嚇，順德特色嘅風味嘅咯，人面果嗰啲啊都係屬於比較有特色嘅。